如果你問我江門最具環境、最具特色嘅農莊係邊一間，咁我就一定會同你講係一家人山水四合院啦。今期就帶埋我啲大灣區 friend 嚟嘅親戚一齊過嚟食翻餐，唔知道奄尖嘅佢哋又覺得依間網紅店掂唔掂呢？講好車北上，法國嘢食，今日嚟到江門帶我哋 family 嘅親戚改善伙食，帶佢哋試下一間江門嘅網紅始祖嘅農莊。聽講黑松露燒鵝係佢哋發明嘅。Let's go！ 今期咧我就帶我哋嘅 family 去江門一間網紅店嘅始祖啊，開咗咁多年，點解仲頂得順？喂 Max， 點解今日帶我哋嚟呢度食嘢？嗱，其實我覺得一般嘅美食已經滿足唔到我哋食得太多。今期呢間四合院咧，我覺得係有山有水又靚女。Hi，Hello， 我叫 Yuki。OK， 介紹埋呢位靚仔，珠海林峰。得啦，收工啦呢個。喂，嗰兩個嘢諗住去揾啲江門古天樂喎，你個黑松露燒鵝喎。咁樣？係啊，帶我哋去睇下。行啊！真係黑唔落實嘅我哋，好早知你啲嘅，我哋曬黑㗎，你問係黑㗎，問到佢係話真係查黑松露燒，黑松嘅黑食感，古天樂安咗兩隻，我咩都睇得。2020年之前，你哋可以查唔到黑松露燒鵝嘅。你點諗出嚟㗎？搞舊事件嘅時候咧，個人生好黑暗，諗到乜嘢都黑暗。屌燒鵝用我整黑。原來咁樣嚟嘅。即係人哋過嚟食就係為你隻燒鵝。係啦，呢度就係食燒鵝，食菠蘿包。OK。啊，黃鱔飯同埋涼瓜。點個菜？嗱，你先啦，我要黑松露燒鵝，分別。食雞。OK。我肯定食菠蘿包啦。咁啊，你係咁樣樣啦。我最近減肥，我食嗰條先生，好想俾我一條啊，靚一條。係我見到乜你哋食乜，我加住翻一條紅寶石，得唔得？紅寶石，紅寶石，嚟，係嘛？就就呢條拼個倒影涼瓜刺身。呢隻鵝夠晒油脂啊，好香好肥，聞落去真係好強黑松露味，你聞下。佢除咗嗰種黑松露味之外咧，本身嘅五香味都好。你睇個髀好大撈。跟住佢鏡頭好堅咁就塞。哇，撲幾個鏡。好脆啊，真係。佢養咗咁耐咧，佢啲皮都係脆㗎。同你將我個位一下就變翻好食。係。紅寶石拼稻遠涼瓜。嗱，條紅寶石咧就真係前2日出海先釣翻嚟嘅，用嚟做刺身一流啊！肉質非常之鮮甜細滑，入口即溶。係啊，而且咧佢將江門特色嘅名菜稻遠涼瓜就拼埋咗一齊做冷盤上。涼瓜既清甜啊又爽口，馬上升咗個 level 啊！唔苦嘅喎，真係。清甜咯。係啊。西江三鮮魚啊，分別係有呢個筍殼啦、黃腳立、鱔同埋河蝦一齊蒸啊！咁呢啲河蝦咧冇見過咁細隻啊，其實好鬼甜嘅啲河蝦。一道菜入面有3味魚啊，真係鮮到冇朋友啊！哇，其實佢都正又鹽蒸嘅喎，食到最先嘅鮮味。筍殼嘅嫩滑，黃腳立嘅鮮甜啊，再加上鱔嘅爽脆，真係冇得輸啊！係啊，嗱個筍殼咧係鮮甜嘅，黃腳立咧稍為魚味會更加突出少少。食呢碟餸咧應該先食筍殼，再食黃腳立，最後食呢個味道最重嘅呢個鱔，真係啊！隻雞真係靚到咧，一撕開嘅雞髀啊，真係爆晒汁啊！簡單嘅油鹽蒸啊，就已經非常之正啦。記得點埋佢個靈魂嘅雞汁，咁啊更加鮮辣，啲皮又爽又滑，真係冇得輸啊！我食雞胸啊！講下魚蛋話真係真正靚嘅雞咧，連雞胸啊都係特別好食嘅。雞胸係滑嘅。台山黃鱔飯嗱，佢呢度嘅做法咧就係跟足台山原條嘅版本，再加埋啲黃鱔血一齊落去煲咧，咁啊更加嘅惹味啦。而且咧嘅飯係非常之乾身嘅，粒粒分明，啖肉啊！最後咧仲有呢個超級無敵大菠蘿包啊！邊個話菠蘿包入面冇菠蘿㗎？入面就真係滿滿嘅肉鬆同埋菠蘿料啊！每次嚟咧，我哋都會係必點嘅，同埋都會打包多一個返屋企做宵夜。咁啱咧，今日又係 Yuki 嘅生日啊！但係我哋又冇準備蛋糕喎。呢個菠蘿包咧插翻支蠟燭咧，就絕對係一個升級版嘅生日蛋糕啦！講到話生日啫，一家人嘅氣氛隊啊，就馬上出嚟又唱又跳啦，真係氛圍感拉滿啊！唔知下次佢會唔會搞翻個農莊加少林功夫表演呢？總嘅嚟講啊，一家人啊真係好鬼多花神嘅。不過其實咧，佢都係為咗取悅我哋啫，等大家開心。呢度有好嘅環境、好嘅出品、好嘅氣氛，咁咪足夠咯。最緊要咩？大家 happy 咪係啦。嗱，大家俾啲意見啦，你哋覺得台山嘅黃鱔飯好食啲啊，定係恩平嘅黃鱔飯又正宗啲咧？嗱，呢個真係切粒嘅黃鱔飯咧，我真係第一次試啦，我唔知你試過未啦？係咪嗱？呢啲就係佢所講叫辣辣，哇！
真係吉口喎！喂，講好車北上，發講嘢食，今集嚟到恩平，繼續我哋嘅五一之行。嗱，恩平咧啲小食咧，我哋已經食得七七八八啦。今期我哋會試一間恩平嘅特色黃鱔飯。咦，台山黃鱔飯我食得多啦，唔知恩平嘅又抽唔抽得咧？今次試下依間，睇下係台山食啲定係恩平好食啲。Let's go！佢叫天河漁村，但係佢好似冇乜佢先食喎，咁點解咧？一問下老細先得，呢個問題一定要問下佢。老闆，我想問有冇啲河鮮或者海鮮食啊？冇，依家冇，早啊係有。即係其實呢度係食河鮮咯，煮定係點啊？以前我哋呢間店開咗廿幾年，啊，一開始嗰陣時我哋係做嗰啲大條魚，哦，明白。係啊，依家轉型嘅慢慢。黃鱔飯、炆鵝、文餅，誒，呢幾個招牌聽講黃鱔飯都係恩平嘅特色啊，算唔算係啊？都算啦，各個地方嘅煮法唔一樣。呢度嘅煮法，嗰度嘅煮法咩唔同啊？我哋個係唔切啦，原條嘅。哦。呢個黃鱔飯咧，真係第一次見喎，全部都係一粒粒嘅喎，切到，好香呢個黃鱔飯。嗱，俾黃鱔飯咧，除咗黃鱔肉之外咧，佢連埋啲黃鱔片一齊落去煲喎。有講黃鱔飯咧，我覺得呢個黃鱔飯會比台山我之前食嗰間咧更加香，同埋咧佢呢個比較乾身嘅，即係做咗粒粒分明嗰種啊。佢俾埋啲血落去咧，食落去個味道咧，即係黃鱔味個會比台山嘅會重啲。但係講鱔咧，我就覺得台山嘅成條黃鱔會更加原汁原味，更加好口感同埋野味。呢兩間其實都係優秀，我覺得係各有千秋嘅。嚟到恩平咧，一定要試下佢哋呢個辣菜湯。其實咩叫辣菜咧？嗱，佢呢個菜帶有少少刺係咪？嗱，呢啲係佢所講叫辣啦。試下先。哇！真係吉口喎！佢呢種菜有個好傑嘅味道，就係好似有少薄荷，有少少甘甘地嗰種嘅效果。雪飲啖湯算啦。有啲人話咧，啲辣菜湯咧係會苦，但係我覺得佢有少少甘，有少回甘，好清涼嗰種嘅感覺。飲落去其實係幾舒服、幾潤嘅，好適合夏天去飲，好清涼。而且咧，佢呢個黃鱔飯唔抵喎，嘅黃鱔肉咧起咗嚟做飯，嘅鱔骨就攞嚟煲湯嘅，咁我覺得呢個湯都可以。OK 嗱，依家試埋咗鵝汁啦。本身咧，我哋諗住死個炆鵝，但係靚女話咧，喂太啱你啦，淨係得翻啲鵝汁啫，咁啊寫啲鵝汁。呢度咧，我估應該都係用翻嗰啲五邑特產嗰種開平同埋頭山比較出名嘅馬坊鵝，特色咧就係呢種鵝比較肥嘅。佢攞嚟炆鵝汁俾呢個汁咧。其實就好似我平時整豉油雞嗰啲咁樣咯，好複合嘅，有八角香葉。呢個時候煮過，加咗冰糖，所以食落去偏甜口嘅，唔會話死鹹嗰種。我講呢個汁 OK，如果呢個汁係真係攞嚟做炆鵝咧，我覺得一定正。好適合廣東人食。話呢個文魚餅咧就係呢度主打嘅招牌，佢啲形狀係不規則嘅，都係自己打出嚟。哇！佢啲文魚餅超鮮啊！佢入面超多啲咁嘅顆粒狀啊，就係啲墨魚肉啦。出面鮮到係金黃色，佢唔會話太焦脆睇起嗰種，外脆內軟，唔係內面都唔係軟，係彈牙嗰種。打個仔細膠嘅已經係呢個墨魚餅超正。OK， 賽後檢討，最後三人消費189蚊。咁其實我覺得台山同埋恩平嘅黃鱔飯各有千秋，我覺得都好食，成餐性價比係好抵嘅。4樣餸已經係我哋三個人食到要打包2盒嘢啦。墨魚餅食雞蛋火汁。炆得非常之好味。整體嚟講，依家咧，我覺得係嚟到恩平，其實都係可以推薦嘅呢間咁樣嘅農家小店。如果下次啲朋友早啲嚟，記得幫我試埋嘅碌鵝定個炆鵝係嘛？如果係好食嘅，同人都講俾我聽，我下次翻嚟試多次。好啦，到啦，嚟到恩平啦，聽人講話呢度有好多好嘢食喎。好，車北上發講嘢食，今集嚟到恩平，繼續我哋嘅五邑之旅。通常講起恩平咧，我第一嘅感覺美食就係瀨粉啦、腸粉、燒餅有啲似嘅。咁今集我哋要做一個小食嘅集合，睇下我哋今次揀嘅美食會唔會踩雷，係咪代表到當地恩平特色嘅小食啦 ？Let's go！ 好啦，嚟到恩平嘅第一站就梗係試下佢哋嘅當地特色小食豆角糍啦。呢個姨話佢每日可以賣5到600個喎。薄薄嘅粉皮包住嘅炸豆腐啊，外脆內軟真係好好食。裏面仲有啲韭菜餡，好似食緊餃子咁樣啊！食完豆角糍，咁啊試下當地嘅燒餅一條街啦。我對恩平嘅特色印象咧，就絕對係燒餅啦。細個嘅時候咧，我已經好中意食。我記憶中咧，恩平嘅燒餅咧就只有豆蝦餡嘅。估唔到依家咁犀利，燒餅可以咁高口味。但係最估唔到咧，就係連恩平嘅特色辣菜味都有啊！果然啊，最好食嘅燒餅就係新鮮出爐嘅，非常之軟和。我最中意食就係嗰種煙煙韌韌嘅口感啦。嚟到恩平咧，就一定要食2個粉啦，一個就係瀨粉。依家萬興嘅藥材瀨粉咧，真係超級出名。佢個藥材湯底啊，非常之濃郁啊，入有鹿骨、紅棗、杞子、黨參，仲有好多嘅藥材啊。不過佢呢度嘅瀨粉咧，食落去咧就好似雞蛋咁樣，比較爽口啦。最正就係佢呢度嘅鴨紅啊，又入味又 Q 彈，15蚊咁大碗嘅粉，性價比又真係幾好喎。咁恩平另外一個特色粉咧，就係個泡沫腸粉啦。其實咧佢都係傳統嘅廣東巢皮腸，不過咧就係比較細條，
你睇兩個師傅好似機械人咁樣，一個喺度打漿，一個就喺度拉腸，幾合拍啊！佢個腸粉主打嘅就係一個秘製豉油、花生碎同埋佢哋嘅靚麻油啊。雖然呢條腸粉係一塊肉都冇啊，但係我覺得都好好食喎，因為最核心咧係佢一個靚嘅麻油，非常之香啊！再配搭埋呢個花生碎，口感又脆又軟，咦又真係幾特別喎。OK， 臨走啦，跟住買翻個恩平獨有嘅特色牛腳皮啦。有冇恩平嘅朋友可以講俾我知，其實牛腳皮係牛嘅邊一個部分咧？食落去咧同樣係非常之爽脆啊，一啲異味都冇。關鍵嘅核心就配咗一個好靚嘅麻油啊，重點係恩平嘅麻油又真係非常之香喎，攞嚟點乜魚都非常之好食啊！好啦，真係食唔喐啦，由朝食到晚啊！今次嘅恩平小食合集就此結束，唔知大家覺得我又有冇踩雷咧？又或者恩平話咩特色嘅小食係好食嘅，歡迎推放俾我知道你。就為咗呢隻燒雞啊，我覺得喺澳門揸30分鐘車過嚟都係值得嘅。我開始以為佢嘅燒雞先係招牌，點知佢嘅大扇雞啊先係王牌啊！好有雞味，真係停唔到口啊！呢個雞真。港澳車北上，發覺好嘢食，我係 Next。今日嚟到你哋嘅中山坦洲，所以今日天清氣爽，最適合就嚟翻間農家樂插翻餐啦。但係珠海好似冇乜特色嘅農莊喎，所以等都嚟到中山坦洲啦。我個朋友仔推薦呢間，話佢嘅燒雞同埋個宏遠魚生都係一絕嘅。OK， 金田飯店，我哋嚟試下呢啲 ，Let's go。OK， 金田飯店，我哋到啦。喂，靚仔喺度燒雞啊？係啊。我想問呢啲燒雞咧要燒幾耐啊？25分鐘到。可唔可以睇一睇啊？可以。你哋啲燒雞係咪你嘅招牌嚟㗎？係啊。好，睇話冇其他啲咩好嘢食。佢度還養咗個魚池。原來專門攞嚟食魚生嘅喎，好似好抵喎。老細，魚生有冇啲咩推薦？我有玩意啊！釣咗幾耐啊？呢個釣水話都釣有3個月咁樣嘅，一條大概係3斤半咁左右，二吉椒鹽或者係呢個打湯亦得。OK， 嚟幫我嚟一份。係。演嘅大扇雞啊，好少話會用啲大扇雞嚟做起點嘅。呢兩盤扇雞見到啲肉啊，見到啲色澤啊，好似都係靚。睇下啲皮幾金黃啊，起晒菠蘿釘。佢呢個係幾層？我問啦。喂，老闆啊，呢個幾層啊？分別攞嚟點樣蒸？點樣搞㗎？呢層咧就係呢個放湯嘅。哦。咧係做。咁啊，啲雞汁就滴晒落去。哦。哇！呢個薑洋嘅花生油好香。食啲靚雞咧，絕對上嚟啲農莊嘅時間。哇！佢個扇雞夠晒肉絲，啲肉好厚身啊，呢層係金黃到啊，起晒菠蘿釘。佢個皮超爽脆，佢帶有少少油脂，但唔會特別油膩，但食落係脆口㗎。講真喺澳門咧，食嘅都係冰鮮，同呢啲咁嘅雞汁比冇得比，好有雞味，真係停唔到口啊！呢個雞就，而且佢唔貴，呢個扇雞先係100零蚊，佢幫你幾埋面，即係仲有但係攞嚟煲埋湯，真係呢隻雞收得真係好好食。啱啱新鮮滾熱辣嘅，攞食緊油嘅，撕翻隻髀隻先，雞爆晒汁啊！呢隻雞靚唔在少少雞黃喺入面嘅，呢條蛇先，哇！條好似都係薯條咁脆，哇！好香，都非常之靚。白話少少雞黃喺度咧，就話更加有滋。因為平時嗰啲燒雞咧好鬼柴，幾個爆汁，肉爽，層皮超靚。呢個雞其實58好食啊！哇，抵啊！我覺得呢隻雞58蚊，即係平時揸車嚟打包隻翻去都抵啊！最緊要係現燒現做，爆晒汁。呢個之前我諗非常之適合攞嚟送酒。但如果大家興熱氣嘅，其實可以轉嘅，變到攞嚟煲湯亦都得。反正咧，佢呢味咧係送俾你嘅，會有排會有。哦，魚生料，廣西宏遠魚生。我想問廣西宏遠魚生同埋順德嘅魚生有啲咩分別啊？順德魚生咧就係你自己紅肉要嘅。哦，即係整要白肉。係整要白肉。有啲點樣咧？我哋廣西咧就有啲白料，冇得係白魚生。試下你度嘅魚生有冇真係咁特別先？嗱，呢個鯇魚非常之鮮甜啦，而且咧佢切得係比較厚身少少，一啲嘅腥味同味都冇，因為佢吊足晒入魚啊。嗱，講真，食呢啲宏遠魚生咧，一定要都係稱啦，因為嗰啲普通嘅鯇魚咧，邊度你都有食嘅吊水鯇魚，但係呢種嘅稱鯇咧，都算係呢個廣西嘅特色啦。食嗰啲肉質同埋鯇魚有咩對比先啦？嗰啲肉雲都係大紅嘅，呢個食起嚟比個鯇魚爽太多，清甜太多。呢個咧嘅肉更加緊緻，更加厚，佢連埋啲紅肉一齊去食咧，嘅口感又豐富啲，同埋更加有魚味嘅。嗱，講真，如果真係中意食魚生嘅咧，我建議咧嚟都要點翻呢個稱啊，即係呢個真係好代表宏遠魚生嘅一個特色嘅。嗱，各有千秋咯。嗱，鯇魚嗰個就真係追求性價比啦，108蚊6碟，再加埋個魚骨，呢個就真係食個魚嘅脆。嗱，OK 啦，今餐
我哋5個人350幾蚊一，食到好靚嘅雞，話好好食嘅魚生，我覺得呢度絕對係性價比十足。但係如果港澳車北上嘅朋友仔咧，想喺珠海或者中山揾間好食嘅農莊咧，呢間金田飯店值得推薦。人哋嗰啲好多嗰啲人咧就衝住我哋呢個園嚟嘅， OK 咖喱肥腸牛筋腩，我都係廣州啊、佛山、深圳嗰個嚟嘅。係咩？係啊。哦，你碗麵啲料真係滿到瀉喎，啲料還多過啲麵。喂，係咪真係我嚟拍嘢揸住攝像頭你先俾咁多，定係平時都俾咁多㗎？唔係，平時都會咁多嘅。今次依間店絕對刷新我嘅認知，佢呢度贏晒。港澳車北上，發掘好嘢食，我係 Max。今期繼續喺江門同大家分享一間寶藏嘅粉麵店啊！上次前奏真心係驚豔啊，好食到連影都唔記得影。OK， 今期補翻俾大家，都會喜訊 ，Let's go！ 有咩推介特別嘢？咖喱牛筋腩，攞個咖喱牛筋腩麵加肥腸。講真話，你哋開幾耐？我哋開到今晚8年，開咗幾耐啊？我開咗好幾年噶嘛。開咗好幾年。喺上邊嗰間鋪又搬咗嚟呢度。係點解你啲牛筋牛腩咧知道咁大？我哋嘅特色啊嘛。哦，就係大嚿。我哋嘅特色，我哋最主要係材料新鮮，落足料嘅。哇！你碗麵啲料真係滿到瀉喎，啲料還多過啲麵。喂，係咪真係我嚟拍嘢揸住攝像頭你先俾咁多，定係平時都俾咁多㗎？唔係，平時都會咁多嘅。平時都係咁多係嘛？唔好下次啲人見嚟我視頻咪食，喂，爭得遠喎。唔係嘅，唔係啊嘛？哇，真係好香啊！呢個麵，哇！呢兜嘢唔係講笑，未食啊，我聞見都已經係流晒口水，係超級香。嗱，同大家分享下呢兜嘢有啲乜嘢。嗱，首先講個肥腸咁大條。而且好厚身啊嗱 ，OK， 有冇食過咁乸大嘅牛筋腩啊？我點咗支汽水，依個係佢嘅牛筋腩，好過分，好負責任講一句，佢一嚿咁樣嘅牛筋腩啊，頂晒出面平時一碗麵所俾你嘅牛筋腩，而且咧啱啱我哋入咗去佢嘅後廚，睇住佢真係用啲新鮮靚嘅牛筋腩攞嚟現燜現炒嘅，睇佢呢個汁比金利嘅仲要結啊！呢個佢出面咧有一絲絲嘅椰奶吊住喺上面嘅，唔講，先食先，哇！好香啊！佢呢個精華就係呢個咖喱汁包住晒個麵，好滑好香。中意重口味嘅呢個麵絕對要嚟試下。口味其實有少少偏向於我哋澳門嗰種咖喱，好食㗎，好適合廣東人嘅口味，一啲都唔辣。試下佢啲肥腸先，呢個大腸都好正，炆得已經係好軟糯，入口即化。依家試下個主角先，狗屎咁大嘅牛筋腩喎，我從何下口啊真係。其實食嘢好簡單，食材新鮮夠靚就夠啦。佢呢個牛筋相當之好口感，咬落去既軟和得嚟，亦都有少少口感有咬口嘅，同埋食得出係新鮮嘅材料。揾個牛腩試下先，哇！嗰啲餸真係多到，我要喺邊度揾到隻牛腩出嚟？我真係求其揾一嚿都成個拳頭咁大嚿。佢啲牛腩咧都炆到非常之爛嘅啦，已經入口唔算話好柴，佢擸住少少牛筋咧，咬落去係適中，係軟糯，係正嘅。真係有時我成日話，喺香港澳門揾間餐廳揾2-3嚿就真係等於成碗麵嘅份量㗎啦，佢哋俾嗰啲肉。但係今次依間店絕對刷新我嘅認知，佢呢度贏晒，依間嘢絕對誠意推薦，28蚊，我覺得絕對冇得輸，好味之餘食材又靚。如果你覺得你呢度試過係踩雷或者唔好食，你屌我得㗎啦，依間店係 fit 嘅，冇收廣告，冇諗住我咁浮啊，20零蚊一個麵，揾我拍咩廣告啫？好食就係好食，同埋喺呢個咁煙火氣嘅地方咧，係更加加分嘅。大家嚟江門真係要試下呢個麵，正。下次過嚟試下我哋老闆娘嘅龍眼冰，好正嘅。好正，咁你老闆娘正唔正先？老闆娘都正，咁得啦，咁得啦，有你呢句得啦。有老細啊？係啊。哇！呢個黑辣糕再搭埋呢個黃鱔飯嘅含金量真係絕對拉爆，你喺其他地方絕對食唔到啊！嗱，好似呢個暗哥蒸河鮮咧，就絕對係要去到啲咁嘅農莊咧先有得俾你食嘅，普通個飯店邊有啊？呢度係每日嘅貨都唔一樣，佢收翻嚟有咩就食咩。係啦，中意食雞頭嘅其實，尤其是白切雞，我中意咬佢隻眼嗰啲水咁樣撇出嚟。港澳車北上，發覺嘢食，我係 Max。今期嚟到中山，咦？大家平時嚟中山食脆肉丸、食魚餃食得多啦，唔知中山話啲咩特色嘅好嘢食咧？今期我哋揾咗 family 嘅位親戚，同大家一齊揾嘢食。喂，大餅，同大家打招呼先。Hello，二叔公，終於可以見面啦！我哋合體食飯喎。喂，斗門中山意大利餸喎，今日我食啲咩好嘢先？帶你去啲隔涉嘅地方，捐窿捐罅，梗係。喂，咩舅父？你舅父開嘅？舅父開嘅。今日咧有蠔蝦，我哋蠔蝦好靚好大隻。
有嗰啲暗哥魚啊，有黃沙魚，仲有啲奶魚，有金邊白沙，有花魚。塔沙嗰都好大條喎，塔沙好靚嘅。哇，真係大條到。嗱，呢啲其實平時啲飯店好少有，佢啲河鮮算多嘅飯店嚟講。咁啊，你飯蛋啦，幫我哋點幾個比較好食㗎啦，好嘛？地道啲嘅，揾個。好香啊！可能真係。邊度啊？一嚟到中山啊，或者斗門咧，嚟啲當地咧一定感受呢啲當道嘅嘢。又係光盤行動，嚟翻個賽後檢討先。咁今餐嚟講，你覺得最正嘅 MVP 係邊個咧？就係呢碟啦，光咗盤就已經證明咗佢好食程度啦。咁呢啲係真係正宗嘅西江河鮮啊，真係一定要嚟啲咁樣嘅農家飯店先會有特色。咁下次我帶翻去食啲上天落地飛禽走獸。今次抖音咧又搞大事件啦，嚟緊呢個福利你哋一定要擘低啦！抖音最新嘅本地生活隨心通兌政策咧，簡直係橫掃其他 APP 啊！抖音咧今次居然自己銀荷包補貼消費者同埋商家喎，快啲聽我講究竟點樣可以 get 到呢個福利？今次嘅活動咧就涵蓋咗餐飲啦、美容美甲、美髮、親子活動等咯，價格你自己睇啦，真係抵到冇朋友咧！嗱，另外幾蚊就可以有嘢食，幾十蚊就可以同一家大細玩足一日喎！嗱，一張商券咧就已經有幾百間商鋪俾你揀啦，只有你唔想去嘅冇佢哋俾你唔到喎！想知道點樣去買咧，就快啲喺抖音搜索隨心通兌，超多靚嘢平嘢隨你揀。入咗主會場，揾到你要選擇嘅品類下單，往下拉就可以睇到你可以使用嘅門店啦。跟住咧就可以揀任意一個商品，到你適合你嘅門店嗰度去核銷使用，數量有限，各位兄弟姐妹記得薅羊毛啦！中間我帶呢個爐頭，呢個鑊氣啊，未食啊就聞到香啦。係我食過咁多個飯焦嚟講咧，最脆。佢點解苦嘅？你點唔識食㗎？第一次食嘢係俾人圍住教。講好食嘅，第餅咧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嘿，你說啦，今天帶我吃什麼 ？Oh my god！嗱，今日犀利啦，我哋捐窿捐罅去揾嘢食，捉隻靚雞，整個大鑊飯食下先。哇，好似好正喎 ，Let's go！ 嗱，見到呢啲路咧，就肯定知道出品一定會差啦。終於到啦，Let's go！ 究竟有咁多特色雞飯，究竟邊間先係正宗啦？左手邊仲有一間喎，金漆招牌，嚟緊呢度仲有一間。後邊仲有一間喎，食雞飯嘅。佢攞緊帶呢條村嘅嘛，排龍村。哦 ，OK， 咁你覺得邊間最好食啊？嚇？OK， 好，試下依間咧就喺呢個金漆招牌，有冇嘢食啊？唔阻住你開飯係嘛？入到門口啊，阿姨都話喺度食緊飯啊！你睇呢個農家樂嘅環境，就知道唔會差得去邊啦。阿姨又非常之熱情，同我哋講咧，啲雞係自己養嘅，魚又係自己養嘅，連啲菜啊都係自己種，每日摘嘅喎。咁你話呢啲咁樣嘅食材會差得去邊啦？今次主要目的咧就係要鍋雞飯啦。呢個爐頭，呢個鑊氣啊，未食啊就聞到香啦。嚟試下佢嘅雞飯先，我真係第一次食啲咁嘅雞飯咧，佢塊成塊飯真係起俾你，哇！真係好似薯片咁脆喎。太脆啦吧？好脆，而且佢下面咧係好鹹香，個底味好夠嘅。好，試埋佢嘅雞飯。嗱，呢個雞飯一炒落去嘅時候咧，就已經係好鬆軟㗎，係咪啊？明顯見到好油亮嘅佢個雞飯。好香啊！好香呢個飯，而且佢呢個飯咧，雖然你睇落去係好油亮，真係唔油喎。係啊，佢一啲都唔黐，唔會話好似食嗰啲飯一嚿嚿嗰啲咁樣，好香個味。你埋佢呢個雞，好軟喎。所有雞汁都可以㗎。啱啊，靚女都同我講話呢個係臭地雞，都係自己養。但係嗰個雞啊，呢個煲其實，哇！我覺得呢個性價比超高，89蚊一個靚嘅雞肉飯，一個飯焦同埋一隻咁靚嘅雞，我覺得抵食嘅呢個飯。真係好香啊！我用咩整㗎？呢個傳統嘅椒絲腐乳咯，啱啊！靚女都話每日先摘上嚟，就係嚟農莊食飯咧就需要啲效果，自給自足，雞自己養嘅，魚又自己釣嘅，啲菜都係自己種嘅。哇！呢個黃鱔正啊！有冇食過啲咁大條嘅黃鱔啊？好似好少有見到成條㗎喎。哇！呢個豬得真係好香啊！佢點解苦嘅？嗱，你整開中間撕開就得啦嘛。係中間有條腸嘅。人嗰啲年輕嗰啲唔識食喎。第一次食嘢係俾人圍住教。阿姨用咗幾十年，食咗幾十年嘅湯，同你講咩效果啊？確實挺好吃的，又好鮮甜啊！嗱，另外呢個啱係阿女主推薦嘅，有個豬肚同埋個豬腸，哇！好平，我都要品嚐。好食，對我嚟講。咁我食個豬肚啫嘛，就呢個豬肚咧都 OK 脆嘅，但係咧我覺得如果啲豬肚再切厚身少少咧，效果會更加好。嗱 OK 啦，賽後檢討啦，最後消費243蚊，4個人食到要打包走啊！嗱，其實今餐呢個飯咧，我覺得 MVP 咧就絕對就係呢個雞飯，因為其實我覺得性價比係高嘅，最犀利嗰個鍋飯，即係個飯條真係好香好脆。其實我最中意食嗰個菜。我都覺得呢個菜真係非常之唔錯，因為最主要係新鮮。嗱，咁其實咧嚟到農莊咧，就一定食翻呢啲新鮮嘅嘢，或者係天然嘅嘢。咁其實大家下次嚟到台山玩咧，唔知食乜嘢，呢間雞飯咧其實值得推薦嘅。喂，仲係滾喎呢個時候，一個靚嘅時候咧，係一個腸粉嘅靈魂，有啲講唔過去喎。其實嗱，好老實講啊，我食雲吞最撚出真係食。
最真係食緊皮。哇！好想問下，係咪真係黃偉傑啫？咁都得嘅？嗱，講到車北上，發覺好嘢食。今集喺江門，嗱問大家個問題，大家喺江門咧覺得邊間腸粉係最好食咧？究竟係開咗好多年嘅老字號可記，定係近排嘅網紅腸粉店鹹蛋黃腸粉？嗱，有個朋友仔私信我講咧，話有間叫做麗銀腸粉嘅係比較抽得嘅，今日就同大家一齊去試下佢。嗱，其實見到呢間嘢咧都係啲老港嘢啊，但係咧就見到好似嘅人唔算太多，我坐低食啲嘢得唔得先？我睇佢有冇啲咩好嘢食先。喂，馬上有個菜蘭推薦套餐。嗱，講起菜蘭咧，嗱咁有啲人就話咧，你見到個菜蘭咧個樣係笑住開心咧，證明呢間嘢係 OK 嘅，好食嘅。如果見到佢嘅樣咧係木木獨獨冇乜表情咧，就應該係俾啲老細夾住嗰個影張相落去做新招牌嘅啫。咁 OK，我睇下上面有啲咩腸，喂，芝士肉柳腸。嗱，冇理佢好唔好食，呢個噱頭我覺得係充足嘅。OK。係整個招牌三寶試下。嗱，佢啲主打咧，其實就係啲腸粉，普遍嚟講咧都係10至20蚊左右。咁其實講真，10至20蚊咧喺江門嘅消費水平嚟講咧，腸粉係偏貴嘅。呢個係咩？呢個哇，炸雲吞啊！喂，呢個咁大塊，有啲講唔過去喎。其實嗱，好老實講啊，我食雲吞最撚出真係食，最真係食緊皮，攜整到咁大嚿。哇！佢個雲吞嗰層皮咧，估唔到係咁薄。好脆，入口即白，即係好似食嚿薯片一樣。我呢個芝士肉柳，三寶。三寶有啲咩三寶啊？即係牛肉、瘦肉同埋叉燒。OK， 首先試下佢個腸粉先。嗱，其實咧寫個腸粉，我覺得有幾大要素嘅。第一，腸粉夠唔夠薄，米漿夠唔夠香，豉油夠唔夠甜啊？喂，仲係滾喎呢個時候。一個靚嘅時候咧，寫個腸粉嘅靈魂。我覺得呢種時候咧，攞嚟做腸粉咧係一流啊。嗱，明顯咧，其實佢個皮並唔算薄嘅。勝在佢個米漿做得幾好，食落去比較糯嘅，而且咧佢個餡係真係好多嘅。咁啊，如果呢個腸粉挨近20蚊咧，咁我覺得都見仁見智啦。嗱，試埋啱呢個古靈精怪嘅腸粉，鏟開俾大家睇下，普通嘅車打芝士，係講芝士同埋腸粉夾唔夾嘅？其實我覺得感覺有啲怪嘅，一啱未食落口嘅時候咧，啲迎面撲嚟一個好香嘅芝士嗰種奶香味。當我食到落口嘅時候，但係又鹹，又溝埋佢個芝士嗰種香甜，係有啲怪。芝士加腸粉，我覺得真係完全唔撚搭嘅，大家真係可以唔需要試啦。呢個蝦醬生粉，呢個生粉啱嚟到嘅時候咧，超級香嘅蝦醬。哇，好熱，好勁嘅蝦醬味，同埋咧亦都有少少個蒜香味。但係咧，我覺得咧一個弊端，個生菜真係好水汪汪。好想問下，係咪真係黃偉傑啫？咁都得嘅。OK 啦，呢個就係咧其實艇仔粥啦，其實咧足料㗎。嗱，有冇朋友像我一樣咧食粥咧一定要加翻啲胡椒粉嘅？我覺得加翻啲胡椒粉咧，可以更加提鮮調味。個底味係 OK 嘅，夠味嘅。而且咧佢同咁多料煲埋一齊咧，非常之鮮甜。同埋佢個粥咧，呢個係比較綿滑嘅，比較順嘅呢個粥。兩個人埋單食個套餐咧，就去到80幾蚊。咁其實講真，咁其實出品咧，其實我覺得都還 OK 嘅。咁但係咧，我覺得性價比係仲需要提高咯。嘢就食完啦，最真實嘅感受咧，亦都講咗俾你哋聽啦。至於覺得抵唔抵食咧，就見仁見智，你哋又真可以過嚟試一試。